說香港將木頭房地產經幾少諗啊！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喺天和百貨旁邊一個中心區位置啊，呢個歐陸庭院嘅一個一房，總價咧10零個，有裝修，直接拎翻入住嘅一個狀態。咁啊睇到周邊呢個商業配套咧係比較完善嘅。咁我哋而家呢邊咧係個電梯單位啊，我哋直接上去睇睇。咁啊上到嚟呢個單位咧，咁啊大堂呢邊咧係比較戶數比較多啲嘅，嗰邊仲有。咁呢個單位喺8樓位置啊，整體個採光度冇問題嘅嚇。咁啊上到呢個位置咧就自己屋企啦。啊咁啊細啲，房產證20零個方，咁啊眼見晒啊，都有裝修啊，新裝修嚟嘅。咁睇呢邊景觀就冇噶啦，不過就有房產證啊，通天然氣，5棟俱全咯。咁採光睇睇啦。就咁嘅位置，而家個時間咧係中1點鐘位置啊，1點鐘，我眼見晒。咁啊沙發有床都係新嘢，有吊頂，就未整櫃啊。瓷磚地板1米乘1米，廚房3件套，木嘅。廁所空間，咁啊企企理理啦，方方正正啦，咁啊細啲，不過總價平啊嘛，18.8萬呢個單位。咁啊呢個種嘅單位咧有房產證，即時交收10零萬，有裝修18.8萬啊，紅本喺度。咁啊如果自己住喺度假同酒店一樣啦，咁啊唔使住酒店。咁啊，當自己屋企有紅本嘅，即時交收。有興趣帶你現場睇睇。